2026屬羊嘅朋友，我恭喜你啦！今年咧你合太歲係一個好嘅年頭，人緣同埋貴人運咧係強嘅，事業運、財運同埋感情方面咧都係大有所為。想知道點樣把握呢個天時地利人和？關鍵咧係在於你點樣去主動連結，同埋一個務實嘅執行力。合太歲咧係代表呢個和諧嘅助力。今年你喺事業上咧好容易咧有貴人提攜，晉升機會又好，合作機會又多。嗱，正財咧係穩健上漲㗎，你仲可以借咧身邊一啲可靠嘅人士幫你咧有一啲偏財嘅機會，收穫咧都幾豐富，人緣桃花旺盛，感情生活和睦，爭執咧都會少啲㗎。記住咧，雖然今年咧就冇吉星，但係合太歲咧本身嘅力量已經好大㗎啦，你一定要積極咁走出去，維繫同埋擴展你嘅人際網絡。唯一要留意嘅空星咧就係天空，佢好容易令到你嘅計劃咧得個諗字嘅啫，好難去落實嘅，又或者會有少少嘅散漫。今年咧切忌咧得個諗字，必須要將目標拆散成為一個具體嘅步驟，腳踏實地，一步一步咁樣行，先至可以將你嘅大嘅好運咧真正轉化為一個實質嘅成果。總括嚟講咧，記住呢一個口訣：借太歲去強人緣，託事業與財富路。化天空嘅虛浮，行務實嘅腳步。想了解更多點樣把握呢個貴人嘅機遇，制定有效嘅計劃同埋具體嘅方法，記得分享同埋留言2026運勢，老師會協助大家。記得 WhatsApp 我啦。